之前教我做饅頭嗰個朋友，今次教我包餃子。今次時間有限，所以就買一啲現成嘅餃子皮。今次學嘅重點係點樣做餡料同埋包嘅方法。我哋先去街市買咗啲新鮮嘅梅頭，仲有一個大白菜。去到佢屋企，佢先洗咗啲梅頭。男主人就負責剁豬肉，佢先去咗塊豬皮，去除一啲筋，然後人手咁樣將佢剁成肉碎。女主人就處理個大白菜。佢話包餃子嘅話，只要菜葉就好啦，所以將菜葉削咗出嚟，剩低嘅菜梗都冇嘥㗎。將啲菜梗放喺個筲箕上面，攞出去露台曬一下。佢話曬一日就可以收乾啲水，用嚟炒肉好好味㗎。啲菜浸洗乾淨之後，將佢切碎佢，加入2茶匙嘅鹽，將佢醃一醃，咁樣就可以令到菜裡面多餘嘅水分排咗出嚟。然後將佢揸返乾佢。另外，佢準備咗一啲薑、蔥同埋1粒八角，用水浸泡一下，一陣間加少少入去啲餡料裡面。啲肉剁好啦，佢用咗依啲醃料，再加咗2茶匙嘅蔥薑水，最後將揸乾水嘅菜加埋入去，攪拌均勻就可以開始包啦。佢好謙虛咁話自己包得唔係好靚，不過我見佢用好多嘅餡料，3兩下手勢就包好一隻啦。我學咗幾次都學唔識，餡料一用得多就會穿。最後我都係唔好咁貪心，擺少啲餡料，慢慢地一邊一邊咁樣接起嚟。你睇下，我包嗰啲細隻幾多？包好晒啦，一陣間即場煮一啲，剩翻一啲放入去保鮮盒急凍起嚟。我準備帶佢返屋企俾屋企人試下。我覺得包餃子都幾好玩㗎，幾個人一齊包，有講有笑，好快就包好晒㗎啦。